話係好靚嘅一個，但係靚得嚟咧，又唔知佢寫咩。如果你當佢一個圖案去睇咧，呢個韓系個佈置又好啊，係一個設計啊。個韓字睇到啦。呢個韓字啦，三點水做過。三點水啱啦，做過咩咧？個雲嘅。雲字應該睇到啦。雲水韓系啊！咁呢個係屬於咩咧？如果我哋係講嘅時候咧，呢個係屬於一般我哋所統稱嘅呢個可能雲山即係假。呢係用金文刻嘅一個印象章。形文字啊，我哋睇到佢用嘅方法就係咩咧？就用一個印章上面嘅一個對比嘅效果方法出嚟。對比係咩啊？邊欄嘅粗，字體嘅幼。啊，咁呢個係個印章裏邊一個對比方法。咁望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有一種穩重，但而又有一種活性喺度。因為望落去嘅文字咧，同埋加上金文嗰個結構咧係好有趣嘅有時。所以你將佢圖案化咗之後，產生出嚟嘅效果咧，係望落去係以一般嘅書體寫出嚟咧，又係另外一回事啦。咁我哋睇呢個邊欄咧，上面呢一條欄嘅時候咧，係崩咗一忽出嚟嘅。啊，咁呢個係佢故意嘅，呢個係一個疏氣嘅一個方法。亦都係呢個印文咧有一個生活效果出現。美國。如果有一個字咧，以前咧都同大家講過，呢個就係字，文裏邊韓系。可能大家都忘記咗啦啊！三點水有同學睇到啦。咁隔離嗰嚿係咩嚟咧？彎彎曲曲喎。彎啊，就係彎啊。有彎啊！彎。呢個水，呢個咧，呢個都係水。但係你唔好當呢個水用啊！呢個係彎彎曲曲嘅水。個樓。而家楷書圓。圓。讀圓啊！呢個字。圓。啊，元河係一條河嘅名稱啊。咁佢而家呢一度解咧就唔係解嗰條河，係解彎彎曲曲嘅水。咁跟住咧沿上喎。冇錯喎。上韓雲，好有意境啊！試下想像下，一個山邊下邊嘅個雲字嚟嗰個。一個雲字。有啲雲一路湧上嚟。個係字喺度撳。係字一畫嘅啫，佢兩畫呢個。畫嘅景象咧就出咗嚟啦。個勾唔係㗎。咁咧，勾盤。何雲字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禾稈草啊！有間屋。有冰啊！裏邊有啲人。
翻嚟嗰啲記憶，翻咗嚟啊嘛，有講過㗎呢個字，天然咩字啊？你間屋喺度凍到震嗰陣時，要冚禾稈草墊禾稈草，我哋大家知道禾稈草本身嗰個熱真係好高，佢有時鄉下有嗰時會端端一堆禾稈草會火燭㗎，一有太陽曬住嗰陣時，佢一到嗰個熱點嘅時候就〜你唔知嗰啲以為有啲半機械喺度啊，上行文一個金文嘅章。如果大家有寫山水嘅咧，咁咪試下想像下整一張咁嘅意境嘅畫出嚟。咁你淨係寫雲寫水啦。冇寫個人喺度震下，咦？冇個人喺度震緊，唔止寒喎，咁你就再到下一個。回頭在啊嘛個在金，呢幾把火啊？呢火禾稈草，係咪喺禾稈草中間一條都係禾稈草？中間嗰條個人嚟嘅，我人嚟喎。中間個圓個 C 字 C 字個勾個係人嚟嘅，下低係冰。OK。唔係呢個嗰個係似question mark 嗰個人，下低係冰。我哋睇到咧，下低嗰兩個就佢用嘅筆高檔筆用嗱，你睇到佢啲筆畫咧有輕重起收，係嘛？呢個好明顯睇到啦，佢收筆好尖嘅真係。呢個書寫嘅味道咧就一出咗嚟，再加埋佢又係用一個對比嘅方法，粗邊欄幼文字，咁整出嚟嘅效果咧，再加埋佢個朱白位嘅佈局咧，我印過我覺得好舒服。回頭42年飛，哇！你哋幾多年飛啊？10零年啫，你哋都係。回頭42年飛。有啲呢個字係咪有個撞字咁嘅？個四字可以咁寫啊！個四字可以咁寫。嗰個頭字嗰個葉部咧，你睇佢第一畫嗰度咧，真係好似擰轉咗個頭咁啊！係嘛？真係擰轉咗個頭。回頭42年飛咧，咁啊，佢借用咗蘇東坡嘅其中一首詩裏邊嘅一句，呢首詩又好鬼長，個名又長，有詩又長。頭42年飛，是非即係個即係可能再到隔離。呢個啊睇白位就睇呢個人啊，真空個飛字咩意思？飛咪飛咯，即係乜都冇。否定嘅語句咯，但係睇你用乜嘢心態。佢係咪唔中意嗰4人嘅生活，所以飛？
飛飛，借雲啊！用蘇東坡寫呢首詩嘅時候咧，當然有自己嘅心境啦。如果佢借用蘇東坡嘅詩句去做自己人嘅時候，當然有佢自己做嘅當時嘅心境。可能係兩樣嘢，可能同一樣嘢，咁我哋唔好理啦。咁但係問題咧係個飛嘅，係啊，我哋有時候睇嘅詞句啊，或者用語咧，唔好下下咧當一個頂點去睇，有時咧係反面。咁書中有一個人，你講啱咩咧？一無是處。咁你係當佢點睇？咁係咪真係一無是處咧？佢要求太高啫。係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當佢一無是處，呢條友真係一無是處喎，咁啊，你睇嗰個境界就唔同啦嘛。咁所以咁佢飛人真係飛咧。如果佢咁飛都幾好啊！好似佢咁飛都唔錯啊！係嘛？你一半都唔掂啊！冇嗰個學足佢啊！係一個自我要求嘅不足，不自滿。如果你當可以咁樣去理解啊！隔離一個喎，好有趣嘅一個印象啊！我哋大家睇到啊，呢個係咩？一個葫蘆啊！真空。真空。真空。梗係開心啦，睇到喎。一聽到真空話，真係揞住個嘴笑啊！真係。我哋咧呢個印章咧一個有趣嘅地方咧，好思疑嘅咧，你冇可能揾到一嚿石係成個葫蘆形，而且咁工整嘅一個葫蘆形，係嘛？咁肯定咧呢個葫蘆咧都係刻出嚟，都係刻出嚟。咁文字咧就翻葫蘆嘅形，咁我哋睇嗰個白位嗰個佈置咧。非常之好啊，攞得係嘛？咁由個頂開始一路至到葫蘆嘅底，全部嘅白位，大家左右兩邊嘅對比你睇下，跟住再上下對比嘅空白位，睇下攞到嘅。所以我哋成日同大家講分珠報白，呢一個就係一個